白蛋白。咁你哋問咗我好多日，你哋係咪買唔到呢個白蛋白？係嘅，打個一。係嘅，打個一。咁啊，華哥同埋幸餘咧已經賣咗一波啦。咁人哋品牌方都講俾你知係好缺嘅，係好缺呢個白蛋白，因為而家有好多人感冒冒某，同埋咧免疫力低嘅，係唔係？你哋飲開呢個白蛋白都知道噶啦。咁佢已經係冇晒貨啦，係冇晒貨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日咧亦都有呢2日重複有人問我，我都攞唔到貨。然之後我今日咧我就向佢申請咗幾多咧？係申請係調貨啊！佢根本都生產唔到啦，而家啊調貨調，因為佢大主播咧已經係浪死晒，而家個價錢已經浪高咗啦。因為稅金嘅問題，所以我都唔夠膽想佢漲價，咁唔夠膽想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就向佢，你哋要嘅，你話俾我知喎。你哋要嘅話俾我知，我向佢調咗30份嘅嗰個白蛋白，後邊嘅我呢度上唔到白蛋白啊，就好似我哋嘅安堂咁樣上唔到白蛋白啊。要嘅你打個1啊，咩價位啊？係咪184蚊3盎啊？係3盒啊，係3盒啊！如果你免疫力低嘅，你飲過嘅，你個鼻哥啊，你啲乜嘢啊，唔係好好嘅，你可以試下噶啦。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嘅，咁我哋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你哋揸緊時間，因為平時真係上唔到啦，已經係冇啦。經常我哋都已經斷晒，包括華哥同埋幸餘嗰度，佢哋嘅連接都冇埋。係啊，連接都冇埋啊！你可以睇下佢哋嘅櫥窗嘅連接有冇啊？咁係因為咧，我平時咧我流量比較大，然之後咧我就攞咗佢30單嘅白蛋白，係攞咗佢30單嘅白蛋白。所以你話我要嘅，你信得過阿小圓姐姐嘅，而喺阿小圓姐姐直播間買嘅，你可以試下。你呢啲買唔到係咪？你喺英國小圓我想要，你關注呢個叫阿麥嘅阿亮仔阿妹嚇。你哋快啲等我，因為我趕時間㗎，我趕時間咧，我去講其他一個品嘅，因為呢個品好少嘅啫，得30份，得30份。你俾我你俾我睇睇咧，佢係對我哋嘅免某逆某力好啊，係免某逆某力好啊，未埋單嘅買單係剩翻20份啫，而家嚇。係拍咗嘅朋友仔咧，你哋自己要付啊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陣間要貼翻出嚟，因為佢真係好緊缺。我哋希望係俾到有需要嘅朋友仔。啊，呢個叫做悠986話佢買咗6盒係咪？佢買咗6盒係咪？你要買嘅，你一買咧，你買多啲啊！一買多少少啊，唔好買咁少啊！唔好買咁少啊！你唔好好似安堂咁樣，你買唔到啊！呢個白蛋白，我講真嘅，因為佢而家稅金到處都喺度升，因為而家我哋要上報噶嘛，而家查得好嚴嘅。查得好嚴啊！剩翻20份，剩翻17份，剩翻16份。你買過嘅你可以自己買噶啦，剩翻15份，15份啊！魚油都冇啊，要4月份先有。我而家一直都拖啊，我話俾你知，一直都喺度拖，一直都喺度拖，剩翻11份。我而家準備倒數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話阿小圓姐姐，我要買我哋嘅白蛋白嘅，我哋要試下啦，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呢個連接咧已經上唔到噶啦嚇，你喺我嗰度買開嘅，有啲人話我哋嘅白蛋白咧，我哋搭配啲乜嘢嚟飲咧？我同你講，你可以搭配我哋嘅嗰個海參胎嚟飲嘅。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嘅海參胎嘅？可以連上嚟講，我會送份禮物俾佢噶。剩翻7份。剩翻6份，6份啊！最後6份白蛋白，最後6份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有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啊！嗱，